好，喺開始嘅時候呢，我都想邀請大家呢，即係先做一樣嘢，就係呢，你伸出你嘅雙手，我俾5秒鐘大家望下你自己對手，你會留意到啲咩呢？睇下手掌，睇下手背，你留意到自己隻手係點嘅呢？咁樣唔知呢，即係你會唔會好似我咁樣啊？即係我平時呢，即係都會有拍手指嘅習慣咁樣。咁呢，即係有次呢，即係拍完之後呢，望一望隻手，點解隻手咁樣嘅咁啊？即係望到呢，即係隻手個形狀咁奇怪嘅咁啊！有啲人話係因為拍得手指多咁樣，咁所以呢，就啲手指就會奇怪啲咁樣。可能呢，即係當頭先呢，我邀請大家呢，即係去攤開隻手去望下嘅時候呢，你平日呢，可能都冇乜呢種咁樣嘅習慣。可能你會見到呢，平日你見唔到嘅青筋，可能呢，你又會呢，即係見到呢，原來我啲手嘅皮膚粗糙咗咁多啊咁樣。甚或係呢，你見到呢，就係之前呢整傷咗嘅地方嗰條疤仲喺度咁樣。確實呢，即係我哋呢，每一日我哋都係運用我哋呢一雙手，甚至呢，我哋從小到大，我哋呢都好相信呢，即係呢一雙手幫咗我哋好多。我哋聽過呢，即係好多嘅説話就係話呢，憑住呢雙手我可以點樣啊？掌握命運。我哋憑住呢雙手，我哋可以呢多勞多得。我哋呢，即係可以呢有1分耕耘1分收穫，都係因為呢一對手咁樣。即係回想呢，即係當我哋去讀書嘅時候我哋呢，即係呢一隻手，我哋攞嚟呢，即係執筆我哋呢走去温書。我哋為咗呢，就係爭好嘅名次。去到職場，我哋呢一對手，我哋呢，即係唔使點操勞我哋就係喺個鍵盤上面啪啪啪啪啪啪啪咁，即係打好多個字，甚至係呢，我哋呢成日呢，即係攞住個電話去到回覆一啲嘅信息。我哋工作上，我哋用呢一對手，我哋去揾食，我哋呢去供樓，我哋去養家甚至呢，我哋呢用呢一雙手呢，我哋呢去捉緊住我哋嘅前途。所以其實呢，我哋從小到大呢，我哋都好信我哋自己一對手㗎。而我哋信呢對手，信到一個程度，就係呢，我哋覺得只要我捉得緊，只要我付出夠多，我能力夠強，我嘅事情呢，即係所有嘅事情呢，我都可以靠呢一對手呢，可以呢，即係掌控得到啊！但係當我哋去苦心自問，大家有冇試過，即使你即係出盡全力，現實所發生嘅嘢都並非我哋所諗咁樣嘅呢？我記得呢，即係有一次當我呢，即係去繁忙時間去搭地鐵個車廂裏邊呢，好多人。呢個時候呢，架車突然間呢，即係急停。我旁邊嘅一個人我唔識㗎，突然間呢，一手捉住我嘅手，好大力。我呢，即係下意識底下呢，我都即刻呢，即係想捉住個扶手。咁但係呢，即係大家都知道想捉住同埋呢，即係真係捉得住呢，係兩回事嚟㗎。結果嘅就係呢，我唔單單捉唔到個扶手，我哋兩個呢，仲係呢，即係一齊咁樣好狼狽咁樣呢，即係跌一跌咗喺地上邊呢種呢，即係好想捉住但係又好似捉唔到嗰種嘅狼狽呢。其實呢，我哋每一日呢，好似都係發生緊咁樣。我哋呢，即係搏晒命咁樣咯，好想捉住嗰種嘅健康。我哋呢，搏晒命呢，好想呢，捉實我哋嘅即係嗰個子女，甚至係呢，我哋好想呢，即係控制到我哋嘅聽日。但係現實往往嘅就係呢，我哋越用力去捉，我哋心裏邊嗰種嘅恐懼同埋焦慮呢，就呢，即係好似雪球一樣呢，越滾越大。甚至係呢，即係我有時會感覺到嘅就係，捉唔到我點算呢？咁樣。其實即係呢一種恐懼同埋焦慮呢一種嘅心態呢，即係唔係我哋即係現代人獨有㗎。當我哋呢去睇到出埃及記嘅時候，我哋會發現即使好似法老一樣，佢已經夠強大啦，佢呢即係要錢有錢，要人有人，但係佢都會被恐懼、被焦慮即係去到呢，即係影響到佢即係嗰個嘅決定。我哋睇到呢，佢好驚，佢好驚一樣嘅事情係咩呢？就係以色列人生養眾多。
佢驚佢哋咧即係起來就係叛亂咁樣。佢為咗咧即係消除呢一份嘅恐懼，佢咧用奴役，佢咧用手段、用命令嚟到咧希望控制咧嗰個嘅即係佢嘅將來。但係喺呢場角力嘅裏邊咧，我哋睇到上帝點樣嘅咧？上帝咧即係佢藉住一雙又一雙咧，即係好微不足道嘅手咧，其實佢將法老呢個嘅想法咧，即係佢去咧即係打破咗。而今日我哋睇翻轉頭。其實當我哋同樣落入呢種嘅焦慮、呢一種嘅恐懼嘅面前，我哋掌握唔到聽日啦。我哋即係上帝點樣藉住呢？即係喺聖經裏邊一對一對嘅手，去話俾我哋聽我哋點樣走出去呢一種恐懼同埋焦慮嘅當中呢？我都想邀請大家呢，我哋一齊打開呢，即係聖經裏邊呢出埃及記嘅第一章嘅經文。因為咧，其實聖經放喺我哋前邊，我哋成日都咧，好似當佢係裝飾一樣啊！我希望大家一齊打開出埃及記第一章嘅經文。如果咧，我哋去睇即係出埃及記第一章嘅經文，我哋咧即係留意一下，有一件好有趣嘅事情，就係咧嗰個時候咧，摩西未出場，10災都未出現。但係咧，上帝咧佢已經喺度工作啦。喺經文嘅當中，上帝最先使用嘅人。其實咧唔係啲咩大人物而係咧兩個好平凡嘅即係接生婆頭先所講嘅兩個嘅接生婆，就係咧施弗拉同埋普亞咁樣。佢哋兩個做啲咩嘅咧？平日接生婆要做啲咩㗎？就係接生咯咁樣。所以其實平日佢只係咧幫人去接生。直到有一日法老咧佢即係頒咗一道嘅命令，就係話咧只要係希伯來婦人所生嘅男孩就要點當場殺死佢。大家諗一諗，呢個呢唔係一般嘅即係工作指引嚟㗎，而係法老嘅命令，法老王嘅命令係聖旨。喺嗰個年代如果你違抗呢個命令，有咩後果嘅呢？其實輕則就係你冇得再做咯咁樣，即係最多咪唔做收生婆咁樣。但係重則會點嘅呢？就係滅門抄家咁樣。所以其實咧，即係換著係你會點樣去揀呢？即係有一道咁樣嘅命令落嚟啦。你要殺晒啲男嬰希伯來人嘅男嬰，但係你會點做呢？你殺定係唔殺嘅呢？聖經話俾我哋聽，呢兩個即係女子佢哋因為敬畏上帝，佢哋就選擇唔做。佢哋嘅選擇就係將男嬰保存落嚟唔通佢哋即係唔怕即係法老嘅咩咁樣？佢當然怕，即係我相信咧冇人唔怕死嘅，只係咧即係我哋睇到佢心裏邊咧好清楚一件嘅事情，就係咧即係佢比起怕得罪法老，佢更加怕得罪上帝。即係佢怕上帝多過怕法老但係當我哋去睇翻現在嘅我哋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嘅選擇其實啱啱相反。我哋口裏邊會話：上帝係我嘅主，我嘅王。但係講真，一去到生活，進到職場我哋情願，我哋嘅選擇係情願我哋得罪上帝，我哋都唔想得罪我哋眼前嘅即係嗰個法老。我認識一個朋友大家咧即係唔好對號入座。我認識一個朋友佢工時咧超長連放假嘅日子咧佢都咧即係隨時要候命。老闆咧即係任何無理嘅要求佢幾乎咧都係逆來順受。即使咧個老闆咧半夜 WhatsApp 佢只要佢未瞓佢都會即刻去回覆。有時咧即係啲朋友咧都會開玩笑咁同佢講即係話：你緊張你老闆咧多過緊張你自己咁樣。唔知佢當中有冇呢啲人嚟嘅咧？咁樣點解我嘅朋友佢唔夠膽 say no 嘅咧？同老闆大概咧就係因為咧即係佢怕失去咗呢份工，佢怕咧即係失去咗一個機會，佢怕咧即係唔再被老闆重視，佢怕咧即係被標籤佢咧
係一個冇能力嘅人。其實不知不覺之間，可能咧老闆嘅面色市場嘅走勢，即係而家真係好難揾工啊咁樣。銀行嘅戶口數字成為咗咧管轄佢一生人嘅嗰個嘅法老啊。我嘅朋友可能咧都係只係其中嘅即係眾多嘅其中之一。我哋每個人心裏邊，我相信咧或多或少我哋都會有啲嘢係驚嘅。有人會驚冇錢，有人會驚冇面，有人咧就會驚冇朋友。你最驚嘅係啲乜嘢呢？我話你哋最驚嘅係乜嘢？其實當我哋知道我哋驚嘅係乜嘢，我哋就知道乜嘢先至係你嘅神。你最想討好邊一個，其實邊一個就係你嘅法老。然而咧，當我哋去睇翻斯弗拉同埋普亞嘅時候，佢哋嘅手其實重新提醒緊我哋一件嘅事情。究竟我哋應該怕、應該驚、應該討好嘅係邊一個呢？好多時候我哋咧發現，我哋自己敬畏人多過敬畏神，亦都將咧敬畏我哋有時咧講得好抽象。好似咧即係講緊我要坐喺教會裏邊呢，我先至咧叫做敬畏上帝。但係咧，如果我哋睇翻斯弗拉同埋普亞，佢俾我哋睇到敬畏上帝係點樣嘅呢？我哋睇到其實佢哋兩個將敬畏上帝只係成為佢實踐生活裏邊呢，即係一個嘅選擇。其實我哋每個人都要選擇喺生活嘅當中，當呢個世界佢用利益去威脅你，用群眾壓力去逼你妥協嘅時候，我哋會唔會都好似即係斯弗拉同埋普亞咁樣？我哋問一問自己，其實我最在乎嘅究竟咧係人嘅面色定係上帝嘅心意呢？敬畏上帝嘅人，其實咧佢好清楚自己最終佢要向邊一個去負責。所以其實當一個人佢話佢敬畏上帝，上帝會要求你要收回討好人嘅一雙手。有陣時我哋嘅手成日忙於去做嘅嘢就係我哋去討好人，但係我哋有冇用呢一雙手我哋去敬畏我哋嘅上帝？我哋知道當我哋敬畏上帝嘅時候，上帝就好似保守斯弗拉同埋普亞一樣，會保守我哋嘅腳步呢。當我哋真係要立志去敬畏上帝，認真地即係向佢負責任嘅時候，我哋好容易呢，其實又會呢，即係去到另一個嘅極端啊！有時我哋以為呢，即係我要向上帝交帳於是呢，我就將得失成敗呢，即係變成咗我一個人嘅責任。我將所有嘅事情我都攬上身。然而我哋睇到敬畏上帝最大嘅考驗呢，其實從來唔係講緊呢，上帝要你做滿分啊，所有嘢要做到滿分，咁樣先至叫敬畏。好多時候敬畏講緊嘅嘢就係呢，我哋知道自己無能為力嘅時候，我哋敢唔敢放手俾上帝呢？我哋睇到摩西嘅母親約基別佢呢，即係上帝所用嘅第二對手。喺信心之中，佢呢學會咗一件嘅事情，就係放開佢嘅雙手。當我哋呢，即係翻到去呢，即係經文嘅第二章嘅時候，我哋睇翻嗰個經文我哋睇到呢，其實法老嗰個嘅逼迫佢變本加厲啊！佢呢，即係下令係點啊？將所有嘅男嬰要點啊？掟落去尼羅河嗰度啊！但係我哋睇到摩西嘅母親佢點呢？佢偷偷地收埋咗摩西3個月。大家諗下，點樣可以將一個 BB 收埋3個月而唔俾隔離鄰舍知道嘅呢？呢個問題呢，好似一個 IQ 題咁樣。點樣將大象塞落去雪櫃嘅呢？咁樣即係點樣將個 BB 收埋喺屋企3個月唔俾人知道呢？我相信呢，非常之困難呢件事情，因為我哋知道 BB 最叻嘅就係3樣嘢，就係食、瞓、屙，係咪啊？佢每個要求佢都會用一種嘅表達，就係喊。所以 BB 一喊，
做媽媽，尤其是你做一個咁樣即係偷偷摸摸嘅一個媽媽嘅時候，我相信 BB 一喊，你嘅心跳會突然間咧跳到200，可能你嘅血壓可能突然間咧就會飆升。一聽到佢喊你就好驚。你驚嘅唔係驚佢即係有啲咩問題，而係你驚當佢喊嘅時候咁啱巡邏嘅士兵就喺門口經過。你驚佢喊嘅時候，隔離鄰舍聽見就去即係篤灰咁樣。所以其實即係作為摩西嘅母親，佢每一日生活都係提心吊膽。隨住即係 BB 嘅年紀一路去長大，去到3個月，BB 嘅喊聲會越嚟越響亮，紙包唔住火。3個月已經係佢嘅極限啦。喺呢種呢，即係其實走投無路嘅時候，佢做咗啲咩呢？摩西嘅母親做咗啲咩呢？喺呢3個月之後，佢呢即係冇因為咁樣佢焦慮到呢，即係喺度喊唔知點算。佢亦都冇呢，即係死撐，不如繼續收多3個月先啦，先至再算啦咁樣。佢冇啊，佢做咗2件嘅事情。我哋睇翻經文，佢做咗邊2件嘅事情呢？第一件事，佢攞咗一個嘅蒲草箱，然之後呢，佢塗上樹枝同埋即係同埋咩啊？柏油同埋樹枝。佢咧盡佢所能，佢咧其實想塗呢2樣嘢落去，想做咩啊？令到個箱防水。而第2樣嘢，佢做咗啲咩呢？佢除咗預備個箱之外，佢做咗啲咩呢？佢放個 BB 落去啊！然之後佢就將佢輕輕咁樣放喺蘆葦之中。佢之後就係坦然咁樣鬆開雙手。我哋知道放喺尼羅河有幾危險啊！尼羅河當佢水漲嘅時候有急流，甚至喺尼羅河裏邊其實有鱷魚。摩西嘅母親約基別，佢心裏邊非常清楚，即係放佢落去又係死，唔放佢又係死。你會點樣呢？你會攬住佢一齊死嘛？定係你寧願搏一搏呢？不如我放手，放佢喺條河度啦。因為即使任憑佢一雙手點樣去努力，其實佢最多只可以保到摩西3個月。再多，隔離鄰舍會發現啊，官兵經過佢會知道啊。但係我睇到，當佢承認佢自己有限嘅時候，佢願意鬆開雙手嘅時候，上帝嘅工作就嚟啦。與此同時，我哋睇到岸邊呢仲有另一對手啊，就係呢，即係摩西嘅姐姐米利暗。佢嗰雙手愛嚟做咩呢？其實佢只係喺度等，佢遠遠咁樣去望住，佢冇選擇呢，即係跳落水嗰度呢去捉住個箱。媽媽你唔要細佬啊？等我捉翻佢先咁樣。佢冇衝出去，佢只係好安靜咁樣呢，即係喺用佢雙手撥開啲蘆葦，望下究竟細佬會點呢？上帝會點做呢？結果嘅就係佢睇到上帝好巧妙，佢引導法老嘅女兒咁啱就係去到嗰度呢，去沖涼啊，去沐浴，然後咁啱俾佢睇到個箱，好多嘢都咁啱，上帝就係咁樣去安排。然後米利暗只係呢，即係睇到呢個過程，佢把握住呢個機會，斯斯然然咁樣行到去呢，即係扮到好偶遇咁樣就係去到呢，即係法老個女嘅前邊同佢講不如呢，我幫你揾個希伯來嘅奶媽啦咁樣啊。然之後最後我哋睇到嗰個嘅結果係法老嘅女兒竟然呢，出錢又出力咁樣呢，去請即係摩西嘅媽媽唔該你幫我養大呢個嘅仔咁樣如果有人俾錢你唔該你養大你個仔啦咁樣唔知你點嘅呢？咩感受嘅呢？我相信呢，即係摩西嘅媽媽一定會好感恩因為佢可以光明正大咁樣養自己個仔，並且係點有錢收即係。但係我哋諗翻轉頭，如果約基別佢攬住摩西唔放，結果會點呢？就係死路一條。或者調翻轉
佢即係只係放手由得阿摩西咁樣去，而冇人去接，咁會點呢？阿摩西又係會死。但我哋睇到上帝奇妙嘅安排就係咁樣。我相信呢，即係提到放手，其實呢大家都好有經驗啊。因為呢做人父母，特別呢即係嗰種嘅感觸更加深。我哋呢即係可以為子女嘅前途呢即係緊張到咧失眠啊。甚至呢有人咁樣去講其實即係你嘅子女考試等於全家考試，子女放榜就等於全家放榜啊。好似我自己屋企咁樣為例，我有個女，咪有兩個女，係一個呢就係已經係嚟緊中六啦，有一個呢就係小六。每一次呢，當佢哋考試嘅時候呢，我睇到呢就係我太太呢好忙。點解好忙啊？因為呢，佢要温中六嘅嘢，佢要温小六嘅嘢，亦都要温中六嘅嘢咁樣即係温完呢一樣，佢就温呢一樣佢有時同我講就係呢：你知唔知啊？我讀咗幾廿年中學啊，甚至我讀咗幾廿年小學咁樣。佢自己讀完中學，跟住呢就到唔係佢自己讀完小學，跟住呢就到大女讀小學，佢又要讀6年小學。然之後呢，大女讀完6年小學之後呢，升中學，然之後就到細女接住上小學，跟住佢又再讀6年嘅小學。所以佢讀咗12年嘅小學喺近呢12年裏邊。然之後呢，佢已經讀咗再加6年嘅中學啦。嚟緊佢又要再讀多6年嘅中學啦咁樣。所以其實呢，即係我哋睇到嘅就係即係其實有陣時呢，父母真係好緊張。但係即使唔係父母，其實我哋潛意識都會覺得如果我放手，我哋所做嘅事情交俾人，一定搞唔掂。我哋有陣時呢，我哋會將呢即係負責任同埋呢即係想控制，我哋會撈埋一齊。我哋覺得我係負責任㗎，所以呢我先至跟到足。但係有陣時其實問翻自己，我只係想嗰件嘅事情控制喺我自己嘅手裏邊，我唔想放手。但係其實當我哋捉得太緊，其實係反映緊一個問題。其實我哋內心深處，我哋係信唔過人啦，定係我哋真係信唔過上帝呢？對摩西嘅母親約基別嚟講，去到呢即係塗嗰個嘅即係柏油同埋樹枝係佢嘅責任。但係其實嗰條河點樣去流，個霜飄去邊度？呢個唔係佢能夠掌控嘅嘢，係上帝嘅能夠掌控嘅事情。今日其實即係當上帝去使用約基別嘅時候，佢俾我哋知道，有陣時當我哋做完我哋該做嘅功夫，上帝邀請你放手，佢邀請你鬆開你嘅雙手。如果我哋只係死攬住唔放，我哋永遠睇唔到呢，即係上帝喺下游嘅裏邊，其實已經準備好嗰個好奇妙嘅恩典。或者呢，即係聽到呢度，有人都會話：咁我知道啦，即係你第一樣嘢叫我哋要即係做好本分，敬畏上帝。第二樣嘢就叫我哋呢要放手交託俾上帝。咁我就安心啦。點解呢？聽完之後我就覺得，咁你即係叫我只係坐定定喺度，咩都唔使做，係咪？即係搞掂啦，我就交俾上帝啦。但係呢，我想請大家呢唔好誤會。如果故事只係停喺度，好似頭先咁講，摩西嘅結局只係呢，即係可能個箱一路飄，然之後順住河流流入大海，半路可能沉咗，咁就曲終人散，唔使再有聖經講摩西嘅故事啦咁樣。但係幸好我哋睇到嘅係咩呢？我哋睇到上帝喺呢個時候，佢用咗呢，即係一個好奇妙嘅即係一對手，就係法老女兒嘅一對手啊！大家諗下，法老嘅女兒係邊一個啊？佢嘅爸爸，小明嘅爸爸係邊一個咁樣？即係法老嘅女，佢嘅爸爸係邊個啊？其實就係法老咁樣。法老對呢個女其實係呵護備至㗎。點解我會咁樣講呢？因為佢喺皇宮，佢可以洗澡但係佢唔喺皇宮洗澡，佢要去尼羅河洗澡咁樣。但係佢去尼羅河洗澡都唔緊要啦。佢身邊都有一班嘅即係侍女去到呢，即係服侍周到啊。其實按常理嚟講，呢個身份咁尊貴嘅人，又備受法老去寵愛嘅一個公主，
其實佢冇咩動機要去保護一個希伯來嘅男嬰啊。但係經文咁樣去記載啊，佢話呢，佢睇見蘆葦中嘅雙子，佢就派呢一個侍女去將佢接過來。然之後呢，佢打開雙子，咁啱摩西就喊啦，佢就呢，可憐佢，睇見，然之後就可憐佢。有啲經文就會係睇見，然後就憐憫佢。睇見就憐憫，係咪一定會發生嘅呢？其實唔係一定會發生㗎。特別呢，喺當時嚟講，埃及人同希伯來人，埃及人覺得自己身份尊貴，我點解要去可憐一個奴隸呢？咁樣，如果我哋睇法老嘅女兒，佢呢點解又可以佢可憐摩西啫，但係佢唔一定要收養佢嘅。但係知道原來喺埃及嘅制度底下，法老所頒嘅命令，有邊啲人能夠豁免嘅呢？法老所頒嘅命令有邊啲人能夠豁免嘅呢？當時嘅制度同而家好唔同，唔係法律之下人人平等㗎，而係呢法律之下呢，係其實呢唔包括皇室成員㗎咁樣。所以其實呢法老嘅女兒其實佢有好高嘅權力，佢呢唔需要去理會嗰個殺死男嬰嘅呢個命令。但係喺眾目睽睽之下，有侍女服侍，個個眼睛都望翻佢，望住佢點樣去做。你會唔會殺死個男嬰嘅呢？公主咁樣。我哋睇到嗰一刻，公主呢佢冇呢將呢個 BB 可憐完啦，掉翻佢落河就算啦咁樣，祝福你咁樣走啦你咁樣。佢冇佢冇咁做啊，佢冇當咩都睇唔見，然之後走開，而係佢順從咗嗰種嘅憐憫，佢呢就將摩西接過來。如果呢你係受壓迫嘅以色列人，我相信呢你最唔想用嘅就係法老女兒呢一雙手，因為佢係敵人個女。因為呢，其實佢就係去迫害我哋嘅嗰邊嘅人。但係上帝同呢所有嘅人都開咗一個玩笑啊，就係佢用法老女兒嘅一雙手，用法老嘅錢，用法老嘅地方，用法老嘅制度，法老嘅教育，就係去養育摩西咁樣。好似頭先咁講，人哋出埋錢叫你養你自己個仔，真係呢反應係咪？呢啲真係上帝嘅工作。我哋睇到其實上帝嘅工作對我哋嚟講有一個好大嘅提醒，因為其實呢，好多時候我哋習慣呢用自己好狹隘嗰個框框呢，我哋限制上帝嘅工作。我哋自己預設咗有啲人係我哋嘅敵人，我哋預設咗有啲人呢好難搞嘅，我哋預設咗有啲嘅事情我哋唔想去接觸，我哋唔想去參與。以至到其實我哋睇見呢好多嘅肢體身邊嘅弟兄姊妹跌倒，我哋睇到呢有啲嘅人沮喪，我哋內心可能曾經都諗過，不如呢我都去幫手慰問下佢啦咁樣。但係可能下一秒我哋嘅理性就走出嚟啦，我哋會同自己講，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出手幫人，惹禍上身點算呢咁樣。我哋不停呢其實為自己揾緊一個藉口啊。但係我哋睇到法老嘅女兒係點嘅呢？法老嘅女兒佢順住嗰種嘅憐憫，佢就去做啊！佢冇睇立場。而上帝嘅手其實同樣都係一樣，佢唔受我哋嗰種嘅狹隘同埋偏見去阻攔啊，而係佢睇到我哋睇到嘅就係上帝能夠用所有嘅事情去為佢嘅兒女去開路啊！所以當今日當上帝將一份嘅憐憫放喺我哋嘅心裏邊嘅時候，其實個關鍵唔係講緊究竟對方係我哋嘅敵人定係朋友，亦都唔係講緊究竟呢，我哋自己係咪真係有能力去幫佢，而係講緊我哋願唔願意，我哋係順從呢一份嘅感動，伸出我哋嘅雙手去承接呢一份嘅託付呢。弟兄姊妹嚟到尾聲啦，真係開心啦！嚟到尾聲係嘛？嚟到尾聲啦，我想邀請大家呢，再去睇一睇自己對手。我哋呢一對手，其實我哋而家捉緊啲咩嘢？我哋用呢一對手，其實捉緊啲咩呢？係咪捉緊我哋嘅生活，捉緊我哋嘅兒女，
捉緊呢，即係我哋好想去掌控嘅一啲嘅事情呢？但係今日其實上帝藉住出埃及記，佢同我哋呢，即係發出3個嘅提醒。咦？呢個顯示唔到喎。佢同我哋提出3個嘅提醒啊。第一個就係呢，佢叫我哋呢，我哋要收回討好人嘅手啊。我哋就係要決意單單咧喺生命裏邊呢，我哋去敬畏上帝。我哋好清楚自己最終其實要向邊一個去負責。而第二個上帝嘅邀請係咩呢？佢邀請我哋呢，去鬆開我哋焦慮嘅手。喺我哋盡咗本分之後，我哋就去交託俾上帝。我哋將主權重擔交俾上帝。而第3樣嘢，上帝嘅邀請係邀請我哋伸出嗰種憐憫嘅手。我哋撇開嗰種嘅藉口，嗰種嘅習慣，我哋去回應身邊嘅需要，成為神呢，即係恩典流通嘅一個管道。或者即係我哋嘅手真係好微小，好軟弱，甚至呢，我哋覺得自己嘅手根本冇乜能力。但係出埃及記呢個故事正正話俾我哋聽到，上帝嘅作為從來唔取決於我哋嘅手有幾強大，而係在乎我哋願唔願意即係降服喺上帝恩典之中，俾佢去使用我哋呢一雙手呢。讓我哋呢一齊去祈禱啊！親愛天父，我哋承認呢，我哋自己好膽小。有時我哋呢，即係好微小到一個程度，就係我哋隻手，我哋呢，即係捉唔到我哋聽日，捉唔到我哋將來。求你呢，當中去即係饒恕我哋，因為呢，我哋知道我哋自己常常呢都係好想去捉緊。我哋甚至呢，好想呢，即係捉緊一切。呢一啲係嚟自於我哋心裏邊呢嗰種嘅驕傲，嚟自於呢我哋嘅恐懼。我哋今日我哋都將我哋心裏邊嘅焦慮、心裏邊嘅恐懼，我哋呢都放下去交託俾你。求你呢賜俾我哋呢，好似呢即係嗰2個收生婆一樣，嗰2個接生嘅一樣，我哋有嗰種敬畏嘅心志，亦都求你呢去幫助我哋，好似摩西嘅母親一樣，我哋有放手嗰種嘅信心。亦都俾我哋呢，好似法老嘅女兒一樣，我哋有順從嗰種嘅勇氣，讓我哋呢一雙好微小平凡嘅手，能夠呢，即係喺呢個時代裏邊，我哋能夠呢，即係見證你嘅恩典。求你呢都聽我哋嘅禱告，我哋嘅禱告呢乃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聖名字祈求，阿門。